我哋學校嘅旁邊原本有一座小山，佢叫做童軍山。然而呢一座傳說般嘅小山，早就喺80年代因為填海而被整平，並且喺1993年4月21號成為咗今日嘅柴灣公園。每日返學，我哋都會如常咁樣搓揉住半開嘅眼睛，懶洋洋咁樣穿過柴灣公園返到去學校。就係咁，我哋喺柴灣公園走過無數嘅晴天、陰天、雨天，經歷過一個又一個嘅春夏秋冬，由一個人走，慢慢變成2個人、3個人，再3、5成群咁樣嘻嘻哈哈咁樣走，然後又慢慢變返2個人、1個人。呢個公園伴隨住我哋嘅成長，彷彿每一個角落都留住我哋成長嘅印記。但係我哋早就已經唔記得咗，柴灣公園嘅泥土下面埋藏住好多成長嘅淚水同埋汗水。然而呢一個公園盛載嘅又何止我哋呢一代人嘅青春呢？輕過回播嘅按鈕，一幕又一幕嘅青蔥印記又會浮現返喺眼前。嗰邊喎，因為以前柴灣公園同埋學校呢一帶嘅地方咧，係一個臨時房屋區嚟嘅，即係2層高嗰啲啦。我唔知你可能你哋未見過，佢嗰啲係一啲，佢哋俗稱係咪叫徙置嘅？總之係臨時房屋區啦，係隨時會清拆，係俾一啲保住。我都唔係好記得，因為嗰時太細，總之係得2層高嘅。我住咗喺柴灣大概20幾年左右啦。咁細個嘅時候，其實屋企人好少帶我去柴灣公園玩嘅，因為柴灣公園其實佢冇乜水滑梯啊、盪千秋嗰啲。比較特別少少呢，係佢有個小山坡啦，可以叫做行山啦。咁山上面呢，就有個涼亭嘅，咁就有2支大炮啦。咁其實嗰2支大炮就隔離有塊展板，就寫其實佢哋係以前一啲軍事防備設施嚟嘅，因為小西灣其實係軍事訓練基地啦，即係喺英國統治嘅時期。咁另外咧行翻落去啦，就有個水池嘅，因為喺我細個嘅時候啦，就有好多公園嘅水池都有小朋友遇溺嘅個案。咁其實好多公園裏面都已經冇晒噴水池啊，同埋一啲養魚養烏龜嘅水池。但係柴灣公園就好特別啦，佢就仲有烏龜水池同埋水池裏面有錦鯉嘅，所以細個咧屋企人就會準備啲魚糧俾我啦，咁就去到嗰個池去到餵魚咯。咁個池就好大嘅，陽光好猛嘅時候啦，咁啲烏龜就會出晒嚟游水。我就覺得其實好係一個地標嚟嘅，因為就算係一啲住喺可能上環嘅人啊，佢都會特登過嚟柴灣公園啊放龜啊，或者呢樣嗰樣咯。有感情嘅，話晒都。因為真係由細至大都好似係離唔開柴灣度，即係細個就我阿婆喺度住，所以我就成日嚟啦。唔知點解返工又係揀返柴灣呢個地方啦，跟住冇做嘢一排再返嚟，都係返柴灣咯，所以好似離不開柴灣。而家咋嘅小食店嘅咖啡，嗰個咖啡店咧，我就成日買咖啡嘅，以前就好少啦。你同我或許都會有一個每日都會經過嘅地方，但係我哋除咗每日匆匆忙忙咁樣喺佢身上面走過，我哋又有冇試過停落嚟，定睛咁樣睇一下？或許你就會發現歲月唔單止令到我哋長高咗，佢仲漸漸將我哋原本以為好熟悉嘅佢變得陌生。今日嘅佢或許會講，呢度已經唔再係那些年佢可以四處通山跑嘅童軍山啦。或許當未來嘅我哋再重回舊地嘅時候，我哋都會慨嘆點解呢度已經睇唔到喺高處上面嘅公雞指南針，烏龜佢哋都已經搬晒屋企，呢度再唔係我哋記憶中嘅柴灣公園啦。原本呢度純粹係我哋每日嘅必經之地，然而除咗往來地鐵站嘅路同埋球場，彷彿呢幾年嚟我哋都冇好好咁樣認識過呢個老朋友，從未好好咁樣睇過佢同埋了解過佢。我哋第一次認真咁樣喺柴灣公園走咗一圈，第一次認真咁樣睇住佢高柱上面嘅公雞，第一次偏離軌道喺柴灣公園四處走，更加第一次問咗好多關於呢個老朋友嘅過去，好高興可以重新認識我哋呢位成
園。